開始。大家好，我叫梁子曉。今日咧，我介紹一本書咧，就係我的媽媽是公主。我媽媽咧係一位公主喎，我咧就要為佢畫一幅畫，因為咧我媽媽咧對我好好，所以我要話俾全部人知道我媽媽有幾好喎。有時咧，我媽媽咧都會俾我騎落去膊頭上面嘅喎。佢咧都會帶我落公園度玩嘅喎。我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媽媽喺我隔離陪住我，等我唔會唔開心。我媽媽好漂亮㗎，我媽媽做咩都好快㗎。我媽媽咧就幫我刷牙、洗面啊，幫我梳頭啊，就好快我哋兩個就可以出門口啦。但係我媽媽有一樣又唔好喎，就係早上唔會好早起身。我哋兩個要揾一個辦法去揾一個辦法去整媽咪起身。我而家明白點解媽咪唔會起身呢？我媽咪係一位公主啊，所以我咧就要錫媽咪一啖。咁我媽咪喺夢度可以起身。多謝大家。